Hello，你好啊！今日我又翻咗嚟啦。我想今日有啲咩嘢值得反省呢？或者今日有啲咩嘢值得去分享呢？咁我就至少有一個嘅。咁我就講下今日我有啲咩心得啦。今日我翻工嘅時候呢，其實我而家翻工嘅時候個心情其實都唔係咁好啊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可能我個人咧就比較注重團體氣氛嘅。可能如果喺個團體氣氛入邊咧，有一個人即係對我有意見，或者佢唔再理我咧，我就覺得好似悶悶不樂咁。但係今日我點醒咗自己，就係我有呢個圓圈係代表我嘅，呢個圓圈係代表我嘅幸福感。咁可能我生活當我生可能係我工作入邊當中有5%係唔順利嘅，係人事關係唔順利嘅。但係點解我唔關注係95%嗰個範圍入邊，只係睇住嗰5%咧，令到自己唔開心咧？我今朝就係咁樣點醒咗自己咯，跟住成個人就開心起嚟。因為今朝早亦都我爸爸都好好啦，咁佢就晨早流流同我準備咗晏晝飯。咁我都有進步到嘅，就係咧朝頭早我琴晚買定咗菜，跟住今朝早咧就煮菜啦。咁我就打算食翻多啲菜，因為唔知係咪生痔瘡啊，所以我而家都要注重翻飲食啦。咁除咗食碳水同埋蛋白質之外啦，仲要食多啲菜纖維。咁呢一樣嘢咧，就係我今日同自己領悟到嘅一件事咯。其實呢個道理咧，我之前喺小紅書嗰度已經都聽到嘅，就係話任何事發生都皆於我，都有利於我嘅。咁只要你點樣睇咯，咁大家都係同一日，點解你要唔開心咁過一日咧？雖然某啲人係唔中意同你講嘢，其實係冇咩所謂嘅。咁傾到咪傾，唔傾到咪唔傾咯。而且我仲領略到一個道理啦，就係我冇特別唔中意一個人，只不過係人哋對我有意見，唔關我嘅事。即係唔好咩都賴晒自己上身咯。即係有時候可能係人哋嘅問題，唔係我嘅問題。咁我做好我自己就得啦。做好我自己之餘，心態都唔好俾人哋影響。咁你記住，我有100%，呢度係代表我嘅心情。可能有5%或者10%係唔順心嘅，但係有90%同埋80%都係你值得去多啲觀察，令到自己開心嘅。例如好感恩爸爸媽咪啦，經常都好即係為我嘅食啦，特別係食嗰 part 啦，好注重嘅。咁所以佢都好注重屋企人健康嘅。咁我都非常之感恩佢哋啦。朝頭早又有咁豐富嘅早餐，其實呢啲事點解我唔去多啲focus 多啲去感恩，反而去睇一啲咁芝麻綠豆嘅小事，令到自己唔開心咧？其實呢個係唔值得㗎。所以從今之後咧，我都係要運用呢個嘅諗法，去令到自己睇開啲啦。自己應該要開心啲，唔好俾一啲唔好嘅事情咧影響咗自己。咁第二件事，其實我今日發生咗好多，我有好多靈感嘅，我想分享嘅。咁第二個靈感啦，就係
第二個靈感就係、我又唔記得咗啦，我應該抄低落嚟先分享。第二個靈感咧就係、即係要注重健康，因為喺我生咗呢個，我唔知係咪痔瘡啦。總之我肛門嗰度咧係有啲，之前又係啲痕嘅，跟住而家咧就好似有嚿嘢突咗出嚟，但又唔係痔瘡。我認佢係痔瘡啦。咁其實生痔瘡令到自己有咁少少唔舒服。咁如果身體唔健康或者身體有殘缺，其實真係好痛苦。所以我今日話我唔開心，其實我而家又高又大隻，四肢又健全，雖然塊面係有暗瘡疤，但係呢啲都唔值得你係自卑嘅理由啊。有啲人可能即係講得唔好聽啲，佢患有癌症啦，跟住有啲人就因為癌症可能要面對死亡啦，跟住有啲可能被一啲人啦，因為唔知點解啊咁淋強水毀容啊，或者係截肢啊，總之呢個世界上有好多不幸嘅事